喺我哋日常生活飲食中咧，多食紅豆係有乜嘢好處呢？紅豆、綠豆、赤小豆又有乜嘢區別同埋注意呢？大家好，我係謝醫生。呢一期嘅影片咧，我哋嚟講講紅豆。咁紅豆咧，佢又叫做咧紅小豆、赤豆啊。佢每100克嘅紅豆中咧，含有蛋白質20.2克，脂肪咧0.6克。糖類咧55.7克，膳食纖維咧7.7克噶，仲有胡蘿蔔素、煙酸、鎘、鈉、鈣、鐵、維生素 E 等營養成分噶。更有啲朋友問謝醫生啊，紅豆有乜嘢功效呢？咁中醫認為咧，紅豆性味甘酸平，佢歸呢個心同埋小腸經嘅。紅豆咧有健脾胃嘅功效。紅豆係一種容易消化嘅食物，紅豆嘅吸收嘅效果都比較好，而且有明顯嘅滋補、強身健體嘅效果，適合呢脾胃虛弱嘅人。咁紅豆又富含呢鐵元素，佢有一個利尿補血嘅功效。喺古代醫書就有記載，紅豆係有呢個補血養心嘅作用，所以咧紅豆係一個比較好嘅保健食品嚟噶。而且咧，紅豆又有緩解我哋女性朋友手腳冰冷嘅作用，唔單止可以幫助我哋女性咧補血活血，而且仲可以提高我哋身體嘅內寒嘅能力。同時咧，紅豆又富含鐵質、維生素 B、蛋白質、鈣等，咁對於一啲去濕排毒或者係清熱利尿都有比較好嘅作用，可以使我哋嘅小腸通暢啊！而且幫我哋利小便，去一啲腫脹，去除我哋體內咧殘留嗰啲水液。咁對於一啲脾腎虛弱嘅人嚟講咧，特別係如果佢係有啲下肢浮腫或者早晨起嚟咧嘅眼見水腫嘅人嚟講咧，都有比較好嘅效果。同時咧搭配咧薏仁啦或者係茯苓啦咁一齊嚟熬住食用啦嘅效果會更加好啲。咁有啲朋友問謝醫生啊，紅豆同埋赤小豆又有乜嘢區別呢？我哋知道咧，紅豆又叫赤豆，咁呢個赤豆咧同埋赤小豆呢兩種豆咧，其實係一個字之差嘅，其實咧又係好容易混淆嘅。咁赤小豆咧，佢係長圓形，稍為餅少少，佢嘅直徑咧係3毫米至5毫米，佢表面係紫紅色，佢冇咩光澤，稍為有少少光澤。咁赤豆咧，即係我哋平時食嘅紅豆咧，佢個紅豆咧係短圓柱形嘅，佢兩端咧係較為平直或者係橢圓嘅，佢嘅直徑咧係4毫米至6毫米嘅，佢表面係暗棕紅色嘅，有光澤嘅，而且咧佢個種詞係唔突出嘅。另外咧，從中醫嘅角度嚟講，赤小豆佢味甘酸性平，歸心同埋小腸經，佢有一個利水消腫、解毒排膿嘅功效。咁有啲中醫咧，佢就用赤小豆咧，係對一啲水腫脹滿、腳氣浮腫或者係黃疸尿赤、風濕熱迫或者係咧痈腫瘡毒或者係腸痈腹痛咁呢啲作為治療噶。咁有研究表明，我哋赤小豆咧，佢含個利尿作用嘅三鐵類成分咧，係多於我哋紅豆噶，所以咧我哋赤小豆咧一般藥用嘅比較多，或者係用嚟做成藥膳，佢用嚟熬粥啦，或者係我哋熬湯啦。而我哋紅豆咧，佢由於紅豆嘅咁多嘅糖分，佢做出嚟口感又更加好，所以咧好多人用紅豆咧做成甜品或者係食品呢個更加多噶。咁又有朋友問謝醫生，紅豆可唔可以同綠豆一齊煮？其實咧，紅豆同埋綠豆係可以一齊煮噶，因為紅豆同綠豆咧，佢含有嘅成分比較類似，都含有一啲澱粉膳食纖維啊。而且咧，從中醫角度嚟講咧，紅豆同綠豆咧，佢又冇相吸嘅作用，所以咧，紅豆同埋綠豆係可以同時食用噶。咁從中醫嘅角度嚟講，我哋紅豆咧只要起到補血、清熱、利尿嘅作用，咁綠豆咧只要係清熱解暑嘅作用。同時咧提醒大家，紅豆同綠豆咧，我哋放埋一齊煮咧，但係煮嘅時候咧，我哋一定要將紅豆咧先浸幾個鐘先。
因為咧紅豆比較大，佢同綠豆一齊煮咧，佢唔可以同住煮熟嘅。如果我哋一定要同時一齊煮咧，有可能係呢個綠豆咧煮熟咗以後咧，紅豆都未夠熟。如果係我哋紅豆咧煮熟嘅情況之下咧，綠豆有可能煮得太爛，破壞咗裏邊嘅營養成分。所以喺煮之前咧，我哋要將紅豆咧提前浸泡，然之後咧再同綠豆一齊煮噶。咁有啲朋友又問：謝醫生啊，煮紅豆之前係需要浸泡，咁一般係浸泡幾耐比較好咧？其實咧，我哋泡紅豆嘅目的咧，就係使我哋紅豆本身嘅體積膨脹，佢煮起嚟咧容易入味。一般嚟講，紅豆喺煮之前咧係需要浸泡3個鐘或者係4個鐘噶。等呢啲紅豆咧，佢吸收咗充分嘅水分之後咧，喺煮個過程中咧就容易爆開。另外咧，如果係覺得麻煩，都可以提前1晚去浸泡嘅。咁夏天嘅時候咧，就可以將佢咧放置喺個冰箱冷藏室中浸泡啦。浸泡完成咗後咧，我哋仲需要用清水再沖洗一次。大水燒開之後咧，再用小火嚟燜煮噶。不過好多時候，由於環境嘅差異，紅豆浸泡嘅時間咧，佢會因為天氣嘅冷熱唔同，佢溫度高嘅時候咧，我哋浸泡嘅時間就會縮短。通常咧，我哋泡水至呢個紅豆嘅體積膨脹到2倍或者係3倍就得啦。咁有啲朋友問：謝醫生啊，紅豆糖水究竟係加糖好咧，定係唔加糖好咧？咁有啲朋友咧，佢食紅豆咧係為咗身材更好嘅，或者係減肥嘅。如果係有咁樣嘅需求咧，我都係建議食紅豆咧係食無糖嘅紅豆湯就更加適合。因為紅豆本身係含有熱量嘅，如果我哋加上咧糖分嘅高熱量咧，好可能咧會使我哋咧失去原嚟食紅豆減重嘅呢個意義。另外咧，我哋過量咁服食呢啲甜食咧，係容易有一個飽脹不適感噶。咁對於一啲脾胃虛寒嘅朋友嚟講，可能會加重咧脾胃嘅唔舒服。咁有啲朋友又覺得咁無糖嘅紅豆佢味道好淡喎，唔好食，咁點辦？咁如果你覺得無糖嘅紅豆湯冇乜胃口，咁你可以試下加啲紅棗一齊煮噶。咁紅棗咧佢有天然嘅甜味，比無糖紅豆湯咧更加容易入口。咁有啲朋友問：謝醫生啊，紅豆可唔可以生食噶？咁唔熟嘅紅豆食咗會唔會中毒噶？咁其實咧，食唔熟嘅紅豆咧係唔會中毒嘅。紅豆咧都冇具備毒性嘅。如果係食少量唔熟嘅紅豆咧，佢影響唔大嘅。但係咧，如果係大量咁食唔熟嘅紅豆咧，有可能咧佢會產生一啲消化道不良嘅症狀例如咧不易消化或者喺胃嗰度儲留，嚴重嘅話咧仲會導致胃部疼痛。咁隨着呢啲唔熟嘅紅豆，佢進入到我哋嘅腸道內咧，可能使我哋嘅腸道咧佢形成一啲食團，咁導致咧類似一啲腸感阻或者腹脹嘅呢啲表現。呢個時候咧就需要到醫院咧明確診斷啦，唔好延誤治療啦。同時咧提醒大家，紅豆咧佢含有一種酶，佢容易喺腸道發生產氣嘅現象，使啲人咧有脹氣嘅感覺。咁腸胃比較弱嘅人咧係唔適宜多食紅豆噶，以免咧係食後咧脹氣。咁烹飪嗰陣咧可以加少少鹽，佢可能有助於我哋排出呢啲脹氣。另外咧，紅豆中嘅色素咧同埋鐵結合咧會變黑，所以咧都唔適宜用鐵具嚟煮噶。多謝大家。